係啊，適合玩。同埋有啲日本妹日本嗰啲叫咩啊？有啲當地啊，冇講日本妹啦，有啲當地有啲員工啊咁樣傾下偈，教我做嘢啊，咁樣簡單嘅溝通咧，簡單嘅溝通嗰啲，譬如我蝦咗啊，或者咩康巴哇啊咁嗰堆嘢都幾好玩嘅，咁樣講幾講咁樣。不過呢個時間唔係咁長啦，一個天井餐廳啊，一個經驗一個經歷都幾得意嘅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唔係第一次俾人炒好似我係人生之中好似第一次俾人炒咗嚟㗎嘛，係咪咧？係我真係未試過我俾人炒㗎，即係我一次啊都係同佢係諗落咧，我係俾人炒過一次嘅啫，就係俾日本人炒。睇過有人喺同埋而家有啲學日文嘅app 啊，呢啲學日文嘅 app 咧用睇片學英文嘅，咩學日文嘅，大家可以多啲睇下啦。如果想學日文嘅話，不過就我唔需要專登學啦。我諗都發覺嚟學完之後咧，你要經常講、經常聽先得嘅。多啲去下日本都有用嘅，實踐啦要做。你睇影片就可能OK 嘅，因為你可以提升你聽嗰個咩啦，聽嗰個能力啊，聽啊。因為你普通學日文，你唔睇嗰啲片學日文咧，你係改善到咧你嘅，即係如果你讀書啊咁嗰啲咧，學日文啊，操嗰啲 past paper 咧，你都係只能夠改善到你嘅睇、讀同埋寫嘅啫。但係你聽講咧，你要即係要多聽多講先有用。譬如你話睇片學日文啊，嗰個我覺得幾好嘅，我覺得幾好。因為嗰啲片咧，通常咧啲對白唔多，咁你容易學。最緊要同埋自己可能中意睇，如呢個娛樂於教學，宜拉宜故，宜故，哈哈，係啊，故啦，宜故，吸晒。呢個係唔知係呢個吸呢個定係呢個吹呢個咧？互含啊，互吹啊，可能呢個係兩個喺度互吹。唔係我嘅手指有動作喎，呢個手指有動作。係啦，我食下拉麵啦。我依間未食過，呢間都未食過。呢兩間拉麵都出名嘅，但係據聞咧，左邊呢間咧食蝦為主嘅。咁好似就啲人話食完都有啲過譽啦。但係呢一間 AV 拉麵咧，用 AV 嚟做主題嘅，用 AV 嚟做主題嘅呢間。呢間 AV 反而如果兩間，我覺得呢一間比較吸引啲嘅，但係都未食過，未食過。因為呢個唔會好大期望啊，呢個反而就唔大期望啊，所以咧就食下又無妨。有啲咁嘅事係啊，入到去有啲
係啲海報幾得意嘅，得意啊！呢度係後巷嚟嘅，喺裏邊穿住，呢個係百里商業品中心，係咩嚟先？啊係啊，穿咗出去嘅。啊好涼啊！未開到門已經感覺到好涼。哦，係婚紗為主嘅。啊係啊，嚟過啊嚟過，呢個地方嚟過嘅。睇翻先，下一個箱係應該係睇130七行步南83至85 A。喺個百里商場係賣婚紗嘢。啊，之前嚟過㗎啦嘛，諗過呢條巷啊。我好似城市人啊嘛，頭先講開打工，係啊，我諗下係曾經係俾人炒過一次嘅，咁大個人，通常都係好似我炒人，即係我辭職啦，或者咁講，我唔知遲下會俾人炒啦，話時話都，啱啱有觀眾咁講。咁我上一份工咧，冇事啊，因為我頭先講緊我份工，而家做緊份工，雖然我唔係好能我可以透露太多啦。咁但係都叫做做咗大概9年幾啦。呢一刻咧就俾人炒嘅壓力就唔太大嘅。咁但係我覺得都遲早啦，有機會嘅。入到個體制咪〜入到，做咗9年幾啊！但係呢啲嘢好多嘢，原來發覺係唔係永恆嘅，合約精神啊，嗰啲叫做合約精神啊，即係都唔係近期嘅事嚟㗎。合約精神呢樣嘢有等於無啊。其實都唔係近期㗎啦，啲有等於無，係啦，大埔嗰單嘢啦，即係嗰啲譬如啦，係啦，大埔嗰單嘢啦，即係你人哋一個資產都唔尊重嘅時候，你咁合約，我冇咁大鑊嘅，我應該都暫時安全嘅，我都講下啫，即係始終有機會嘅。即係有機會咁解啦，即係唔相信一定永恆啦，130啊，有機會啫，係咯，有機會啫，即係唔能夠透露咁多，不過都咩㗎，應該都冇乜嘢嘅，暫時都9年幾啦，早上有 Candy 豬，而家都好揾工啊 ，OK 啊，暫時都。早晨，聽啲豬係啊，擊掌啊，係咪？左手右手唔記得啦。我而家咁樣睇係啱嘅。而家雖然係用左手，我隻手 OK 嘛 ，fit 手啊都。我雖然個人都肥咗啲，肥咗好多。左啊，咁啱啦。即係喺個鏡頭冇左右調轉㗎嘛，我而家係，因為我喺鏡頭後邊，鏡頭嘅前邊嘛，咁轉上轉，係咯，恭喜啊！Candy 豬5週年啊，個台5週年，太好啦！我都1年幾啦。我上年7月份7月中開台啊，而家8月中啦，
雖然咧，我原本原定咧7月中開始我呢個山下之路二周目第一集，但係因為天雨關係咧，都延後咗1個月啊，延後咗1個月。咁啊，所以變相就而家叫做1年1個月啦，做咗。咁啊，但係之前嗰1個月咧都冇叫做咩咧，冇開過台，冇開過台。唉，有啲太陽，開把遮。哈哈，終於可以睇到你啦！睇到我都唔係件好事啊，但係我知道就係嘛，並非好事啊！禮拜一咩時候見到你？唞下啦，去多啲經濟許可嘅話，再去多啲旅行啦。係啊，1年幾啦，1年1個月啦。不過為人熟知嘅話，我同多人識嘅時候都係12月20零號啦，先開始有多啲人睇啦。我其實係7月中開始開台嘅，咁嗰段期間都 keep 住1個禮拜開到1-2次台嘅。而家懶咗少少啦，1個禮拜開1次。係啊，多謝啊，多謝訂閱啊！我慶祝啊，唔慶祝我唔少做呢啲事嘅，少做。因為合作夥伴1週年都好啊，我都可能未必做啦，少搞啊，好曬啊，擔遮，即刻掉擔遮。尋日都話機會係落雨嘅機會係中等㗎，先天文台。尋日 keep 住做都好叻啊，你都叻啦。keep 住啦，我覺得都 keep 住啦，即係唔好太過用，即係我又唔係太過用心啦，但係又未必做話真係做到求其啦。叫做咩啊？輕鬆得嚟，但係又唔好咁嚴謹咯。應該有個中間位嘅呢啲嘢，我認為係啦。當而家可能得閒少少嘅，去多啲旅行啊。到時有工返咧，好麻煩嘅。有工返就要旅行嘅，去旅行嘅話，我會咁覺得啦。咁早晨啊，係啊 Tommy Insaki， 這裏應該受颱風影響，陣雨好多，但係大家都有啲好曬，小北極熊啊，係啊，好曬啊，曬得滯啊，而家係。我這裏啊，因為颱風影響啊，降雨好多。你係咪台灣啊？定係跟住鄭州嗰啲地方啊？不過而家好彩又整咗個飯 break 嘅機制俾自己。咁去到中間咧，我會收台1個鐘頭，俾自己休息下食下嘢，同埋都俾部機去降一降溫。試過一個方式咧，都做過幾次嘅，咁我覺得呢個都 OK 啊，呢個方式咁樣搞法。防城啊，防城這裏有颱風影響到南寧喺台北係咪？好似係，因為我唔知防城係邊個地方，反而去咗南寧好似聽過下南寧。係咪台北啊？台北嗎？其實我都唔知啊，或者可能係內地朋友啊，呢個觀眾，我唔記得啦都。大陸應該係喎，諗下用啲字體應該係大陸啦，或者可能係用啲翻譯軟件我唔知係咪啊，因為有啲發覺有啲人咧中意用啲佢自己因為係日本人又好，英文講英文嘅人又好啦，或者其他語言嘅人啦，有時用啲翻譯軟件用簡體字嘅，即係會譯咗簡體字嘅，咁簡體字就容易譯啲嘅咁樣。海南嗰邊，係啊，10點鐘啊！而家我個位置身處喺漆咸道南嘅
33號附近。九毛，又係九毛嘅，點解又？哦，九毛原來好多間分店㗎呢個。頭先見到係九毛三，呢個九毛二嘅呢個。前面咧有位郵政局嘅，應該係附近咧派緊郵件嘅。因為見到佢架車，但係唔見有人喺前面嗰個郵箱度收緊郵箱。而家呢個風係吹向香港以南嘅地方。呢個就係天字第一號，天字第一號嘅郵箱。Hello 啊 BBQ 你好，一號仔啊！哇！咁啊，收完一號箱，一號啊，係啊，天字第一號啊，就喺個漆咸道南啊，近住香格里拉嗰度，或者要近住永安百貨嗰度啊。個巴士站叫做尖東括弧摩地道嘅，冇記錯就係。睇下先，一號之後就係354，就尖沙咀中心即前邊。咁啊，點睇啊？郵差開始都轉合約，有啲屈地機嘢啊，睇到係。你即係我覺得你而家請嗰啲郵差，即係你由宣佈開始之後之後請嗰啲郵差咁樣啦。你話2年合約咁樣，你見工嗰刻你同人咁講，我覺得 OK 咁樣。但係你做唔做，即係見完你做唔做就 OK 啊。而家佢嘅做法係260左右啦嘅，未做滿3年嘅郵差咧，就會被轉為做2年嘅合約，每2年咧就續約一次。咁續約咧就有個完成合約有15% 嘅約滿酬金，但係嗰一刻咧佢唔續你約咧，你都冇乜嘢好嘈嘅咁樣嘅意思啦，即係變咗唔穩定啊！咁而家問題係在於你做咗你請翻嚟嘅時候，啲人都預咗你係3年之後係變長，即係正式嘅長約員工啦，咁樣啦。咁樣人哋係基於個原因咁樣，你先嚟做呢份工，你做到可能有啲人做咗2年10個月啦，2年11個月，你做完你嗰一刻你先同人講話，未必會轉你做長合約噶噃，咁樣即係浪費咗人啲時間啦。好啦，咁樣呢啲嘢要即係。良心與責任咁嘅嘢啦，好似唔當係一回事啦咁樣。我咁睇嘅。
咪有得即係如果你唔想請咁多人啊，咪冇你咪即係你唔想有咁多員工喺度啦，你咪冇再請咯。又或者啦，你而家開始請啊，咁樣請嘅時候你同人講啦，咁樣你可能請完之後咧，成功獲聘嘅話咧，就會獲得2年嘅合約。你咁樣講反而冇問題啦。咁樣對於嗰200幾個受影響嘅人士咧，我覺得都真係慘㗎，慘㗎。有啲可能直情先係諗住，我想穩穩定定，我想做公務員咁樣，咁咪可能自己份工可能本來係可能3、4萬、5萬、6萬3、4萬啦，嘅一啲普通做呢份即係3、4萬人工嘅人啊，你無端白事，因為我唔想好大壓力啊，等等原因啊，或者經濟動盪啊，做 AI 啊，可能又會覺得唉，遲下咩即係做 IT 啊，做 IT 嗰行友啊，覺得遲下會俾人炒啊咁樣，唔得長啊，可能10年後都預咗自己10年後會俾人炒啊。咁啊，係咪入面有機會可能轉郵差咯？咁嗰啲啊，或者公務員啊，其他啲體制啊咁樣啦，我會咁睇啦，係啦，或者威啊咁樣，我好似我都識得有啲人係受影響嘅，所以個人都耷耷地嘅，係喺度煩緊咯，煩緊啊！嗰種喺度惆悵緊啊！究竟點樣搞？佢有咩步驟咧？即係會唔會話安排去你啲部門啊？3、5、4啊？會唔會去第二啲部門做啊？即係轉去第二啲部門啊？定係純粹可能咧咁樣嘅話，我唔簽約啦咁樣。即係你唔簽約咧？好似9月10幾號嘛，好似話 deadline 9月10幾號啊！你唔簽嗰份嘢，即係唔簽嗰份嘢係代表唔再完成你個試用期啊！即係唔簽個約係代表你炒郵局啦，定係郵局炒你咧？我唔知啊！即係做滿3年啊，佢做滿即係或者好似9月份啊，佢個 deadline 啊，好似要簽份嘢嘅，咁啊簽份嘢就話會轉兩年合約，好似係咁啊。如果唔簽，好似係唔簽嘅後果，我唔知乜嘢啊，我都馬先而家係睇下先，3、5、4，係啊，有個出住，唉，好 sad 啊，好 sad 係啊。不過嗰個好似唔係受影響嘅，好似我唔肯定啊。針啊！早知都慘㗎啦，200幾個，你做又要做咗2年10個月啊，11個月嗰啲咧，你都跳咗一條界啊！你即係嗰3年嘅試用期啊，咁樣你爭少少㗎咋？好多我識得係就有個好似係做咗2年10個月11個月啦。係準備轉長約㗎啦，唔係即係準備長期正式公務員㗎啦咁樣，都唔知點講好啊！又剛剛結婚，又剛剛買樓，剛剛買樓，就真係咁啱啦！咁巧剛剛又抽得中咁樣啲居屋咁樣，仲有我剛剛生埋小朋友咁樣，我都唔知講乜好啊！所以都〜係啊，去到9月10幾號啦，長工，但係冇15%，有15%其實都係喺強積金度拎翻嚟嘅啫，嗰啲日本酬金，即係強積金度扣嘅，唔係資方乜先？係資方俾嘅，但係就你當係提前攞叫做強積金啦，即係僱主嗰 part 啊，但係就冇咗一種穩定性咯。係啊，隨時唔要你2年後唔續約，
同埋咧趨勢好似感覺上趨勢係越嚟越蝕錢喎，好似兩年之後好似真係冇乜機會再請，即係會幫你續約喎，嗰種感覺啊！語言藝術啊，咁啊有聽講過嘅講法咧 ，DSL 啊、FedEx 啊、順豐啊，做得再平都好啦。政府嘅郵遞服務好關鍵，打仗時期都要送，係啊，所以咧就係郵局咧有個 Gemini 啦，即係 AI 有個程式啦，咁樣問過嘅咁樣。咁咧郵局咧如果咧唔變啦，繼續去做自負盈虧啦，就係其中一條路啦。咁啊不變啦，就係第一條路不變。第二條路咧就係轉私營。第三條路咧就係收歸政府咁樣。即係我問三條路啦咁樣。咁啊三條路嘅 probability 咧，咁啊繼續自負盈虧係20% 嘅 AI 咁講啦。咁啊轉私營啦，即係好似有你咁講啦，再變咗好似 FedEx 啊、順豐啊咁樣咧，好似有30% 咁樣。咁啊50% 係變翻政府部門啦。咁啊即係對於嗰啲員工嚟講咧，最差都係變咗私營嘅。係。早晨啊，貓林，啱啱好似冇見過貓。今日未遇過有貓添，貓公仔啊，無絲帽有一對，有一隻，當係無絲帽啊呢個。佢都擺咗好多頂帽喺度咧，其實唔知係可唔可以坐㗎？我唔知呢啲藝術品，因為佢整嘅設計咧有啲似帽，有啲似帽，有啲似凳嘅。呢個都係啦，佢擺咗啲帽喺度。呢個牛仔帽嚟嘅，唔係無絲帽嚟。無絲帽係尖嘅。睇下冇無絲帽先，冇。尖沙咀係最多呢啲女睇。呢度一個、兩個。語言藝術。咁啊，之後就去預住揸咪咩都會坐咁啊。但係頭先嗰三頂帽咧，佢都冇話係嗰啲請勿倚座啊咁樣嘅嘢啦，亦都冇啲圍欄住啦。我唔知係咪一種城市化嘅一啲坐凳啦，但係唔見有人坐。同埋我感覺上一坐落去會燒一燒着嘅呢個時間。即係個屁股會燒一燒着，辣到彈翻起身嗰啲嚟嘅，因為始終啲金屬咧吸熱啊。睇下先，科學館嗰度附近好似係。下一個郵箱係睇係港精中心，係咯，呢度附近，唔好幾點。涼下冷氣先。4個咧面試咧做分送啊，但係最後唔知有冇請。通常而家係呃人咯，而家聽講呃人。紅磡啊火車站嗰度石頭藝術啊，都唔知係咪用嚟坐，我唔知啊成日都。佢冇話唔得，咁咪坐咯。附近冇乜凳坐，咪坐咯咁樣咯。頭先嗰啲佢都冇寫嘅。咁啊講翻先。佢而家話有啲好呃人嘅地方咧，佢而家 keep 住係請嘅郵差，即係郵政署話 keep 住請嘅，但係咧請完之後咧係好似係全部去晒 waiting list 啊，即係等候啊咋，即係嗰啲呃人啊，即係可能佢話有200個 waiting 咧，但係嗰啲200 waiting 咧永遠都係 waiting 緊嘅。咁嗰啲形式啊，好似如果冇收錯風嘅話咧，好似係2年咧，呢2年見翻嚟啲郵差咧都冇入過職嘅，即係冇入過職嘅呢2年
閹過啲郵差，咁樣講法啦。唔知真與假啦，難分真與假。人面多險詐，唔知啊，即係做個樣咯，係啊。佢好似係而家新入職嗰啲郵差咧，好似話接近係都係3年前咧嘅 waiting list 嚟嘅，即係嗰啲3年前閹咗之後咧冇話請你咧，之後3年之後咧話你而家你已經等候完咧，而家輪到你啦咁樣嗰啲咧，終於見到貓啦。雖然隻貓唔係真嘅，以前有間忌廉哥啦，都銷聲匿跡咗啦，呢度附近冇噶啦，不過一定係冇噶啦。曾經何時有隻忌廉哥，好出名嘅尖東忌廉哥，冇噶啦，一定冇喺報紙檔裏邊，間鋪頭好似都冇埋嘞。呢度夜晚都係睇，而家都有啲嘢睇㗎，其實都有噴水池啦。忌廉哥死咗10幾年啦，做咩人攞去揾錢？而家都有啲嘢睇㗎，噴水池幾精彩。係白鴿啊！忌廉哥就死咗10年，怪唔知得啦。而家我都仲喺度消費緊佢添。不過唔係攞嚟揾錢咁解啦。去翻港精中心先話時話。Way out of the， Stephen 頭先出現過嘅咩？你喺我公司樓下，係咩？我喺尖咀度打工，啱啱睇唔到啊。你好，喂，你好，邊喺邊度？喂 ，hello，Stephen，hello，好，係360度啊，地圖炮咁樣 hello 咗你㗎啦。港精中心，好似再入去嗰邊，殺你啊！大快活！東方中傳都好耐啦，東方中傳呢度，行來就喺度啊！明白，暗號嚟嘅，明白。即係喺上邊返緊工，呢個叫做暗號嚟嘅。明白，了解。好食好處㗎，咁啊係嘅，冇咁處啦，除咗你1粒幾鐘啊，1粒半鐘啊，咩2個鐘頭啊，咩好似聽講咩2個鐘頭，但就係等於1個半鐘啊嘛。唔係，如果2個鐘頭，真係坐咗2個鐘頭都幾辛苦。聽講啦。未試過啊，真係未試過。CEO 20年前啦，至少20年前嚟過呢度咯。以前一個叫做旗艦啊嘅模式嚟嘅呢啲，而家好似變咗好噏耷啊，感覺上。免費 K，無冠男青。99蚊位嘅，每小時要俾10% 技師休息。
香港好似都係咁樣做法嘛，唔肯定啊。開埋廣告先，半個鐘頭，唔係50分鐘半價，唔係50%。Cable 飛啊，50% off 啊。咁啊幾廿蚊啦，應該唔使100蚊嘅，我估。古天樂，我樂天唔係天樂啊。啱啱喺尖沙咀都見到好多古天樂啊，嗰條電梯。喺度有東方水匯，東方水匯，即係佢唔同東方中傳喎，東方中傳另一樣嘢嚟喎，即係喺身後邊，呢個有啲抄抄地嘅，個名有啲抄襲嘅成分啦。古仔開演唱會係啊，同埋嗰咩沙龍巴士嗰個，頭先好多廣告啊，頭先喺尖沙咀地鐵站。呢度有個叫樂天，唔係叫天樂。禮拜一就嗰個要收錢嘅。如果冇記錯，科學館係禮拜三唔使錢，歷史博物館都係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或者佢冇變動過嘅話，以前就係只會禮拜三先會去嘅。601啊，376啊。607-376。好啦，604，咦？跟住去理大隧道 BS，過去理大嗰邊。咁喺度附近有冇嘢行下咧？呢度附近啊，可以去下噴水池喎，咩週年紀念公園，時間10點幾嘅。唔係喎，10週年嗰個咩週年紀念公園好似好遠咯喎。行下啦，行下都可以行。好似過咗好遠添。行下科學館啦，外圍啦。Get one see one get one free yes。double 啊，double letter box 啊。One is mainly used for large package. One is for the normal letter。好似行咗好遠㗎喎，嗰幾支大柱好似好遠。不過冇去過啦，好似好好遠啊，其實都。睇下科學館啦咁樣。雖然科學館今日要俾錢咯，所以唔睇啦，喺外邊睇下啦。
哦，佢之前擺咗個太空船喺度都拆咗嘞，唔知叫火箭太空船唔記得啦。曾經擺喺呢度嘅，唔知咩號咁樣嘅，係啲內地嘅送俾香港嘅嘢嚟嘅。佢禮拜四休館嘅，好似禮拜三唔使錢嘅。睇下先，我睇下未，好似係禮拜三唔使錢嘅。而家仲有冇啊？咦？好似唔使錢喎，好似有一日係。保安機械人收集緊我嘅資料啊！呢個嘢已經喺度。呢個係科學館第一個機械人啊，做保安嘅。即係保安嘅意思咧，佢應該都唔會做到啲咩嘅，即係純粹一個 CCTV 咁嘅啫。佢都唔會識得放射啲乜嘢嘅，我諗到。能量伸縮機。唔知玩乜？佢深奧得滯咧。個嘢咧，佢上次嗰個位置咧就要俾錢啦。呢個係唔使錢嘅裝置嚟，唔係嘅 area 嚟嘅。每個球嘅直徑就19公分，重有3.5。請沿住軌跡滾動圓球咧，感受到佢嘅重量。咩啊？感受佢嘅重量啊！能量守恒定則。我頭先嗰位小朋友玩緊嗰樣嘢，咁點啊？感受佢又如何啊？哦，即係佢，你咁樣摸佢咧，你係感受唔到佢嘅重量咁嘅意思嘅。內部用緊不同嘅聚乳之冰吸收撞擊力，外殼點玩啊？真係唔識玩，即係搞乜？啲小朋友先識玩呢啲。又話唔入場，喂，冇啊，冇入場啊！佢入場要俾錢㗎，即係呢個場。我喺出邊嗰啲位置嘅啫。二樓好似裝修完啦，依家係好少部分碌級啊，碌級冇啊，冇啊，碌級冇嘢喎。因為慶祝佢35週年啊。I always like sitting here and watch it go round and round。哦，呢個頭先小朋友玩過，啲小朋友好開心玩得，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嘅。門口我識玩嘅咪開心咯，唔識玩
即係佢擺嚿波子喺度，睇下點玩先，撳啦。即係啲波子碌滾動遊戲嘅。問手痕，可唔可以問下二樓裝修完未？喺你出面，門口咁多嘢玩。你喺出面，係啊，慧能、邊世功能同埋星能，我都想玩波。波子你講緊係揸車嗰啲啊？我問下先。我想請問下咧，二樓裝修完未啊？幾時？咁而家係咪每逢禮拜幾會有人俾錢㗎？禮拜三免費。二樓包括啊？隔離。係啦，問咗啦。二樓就睇到咩？唔係咁都俾你見到添。啲腳趾冇剪個腳甲啊！我話突添。哈哈哈。Look inside at the entrance, the ball. Look inside at the entrance. 但係好多人監守住我啊！上面呢啲嘛，上面呢啲波嘛，但係唔方便喎。我知啊，你講緊呢啲波啊，上面呢啲波，呢啲啊。禮拜三係頭先問完啦。頭先問完啦，我知啊，I know can just I can see in the the entrance look inside the ball over my head。問完啦，頭先二樓咧裝修完啦㗎啦咁樣，同埋咧每逢禮拜三咧就免費入場，咁禮拜三就開到7點鐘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你放工放6點咧，追到過嚟，唔知會唔會截人啦嚇。禮拜三唔使錢啦，咁玩嘅一部分㗎咋，係啊，係一部分㗎咋。要錢嘅唔入啦。咁每逢禮拜三免費，同埋二樓裝修完，頭先收到嘅資料啦。好，我返去理大啦。國家安全展覽啊，大家有冇興趣啊？好似真係唔使錢喎，呢個反而係嘛？唔知使唔使錢咧？唔使錢大家會唔會有興趣啊？大家諗下啦。好緊要嘅嘢嚟嘅，非常重要啊！大家唔知啊，100蚊啊，幾百蚊都會入啦。That's good. Hong Kong exhibition in here, in there. Yeah, when I was small, my parents always bring me to here on a Wednesday. And also the 太空館係 Space Museum。個菠蘿包啊，菠蘿包太空館啊，係啊，太空館同埋科學館咧，禮拜三都免費嘅。但係講玩嚟講咧，科學館係多嘢玩啲嘅。It's good， 歷史館都好睇啊，係啊，唔使錢嘅，涼下冷氣啊，落雨係啊，落雨濕濕啊嘅時候都可以大概建議可以玩3個鐘頭啦，3個鐘頭啦。以前最中意玩科學館裏邊最中意玩咧，有個係模擬揸車嘅裝置嘅，即係